大家早上好，而家上 unboxing 呢種嘅吉包，事不宜遲，一齊睇下買咗咩吉包。呢係嗰日我買嘅，不過唔得閒開，咁而家嚟開啦，睇下買邊。咁樣好分別，我覺得事不宜遲，可以睇下先。好啦，大家睇下先，我嘅吉包係邊款？係呢個款。呢個咧我諗住買嘅，因為上個一冇買嘅，就而家先得閒嚟 unboxing。我中意用黑色，佢咧個手袋咧買咗，得閒先開，係咁嘅，咁嘅，係咁嘅。佢裏邊咧係冇格數嘅咁啫，咁咧嗱，佢格數咧係呢度一格啦，呢度有一格啦，即係 total 有一格、兩格，呢度一格、三格，咁咧佢個裏邊咧係冇格數嘅，即係可以擺10張卡到啦，我諗咁厚。OK， 就係咁。佢個厚度咧係咁。呢個銀包咧，我之前都買咗佢個手袋，不過我未得閒 unboxing。咁而家咧得閒啦，所以unboxing 佢 cut 包先。OK，多謝大家朋友們收睇我 unboxing 呢個 LV， 屬於係 cut 包，係當銀包都得嘅，睇個人喜歡咯。個厚度。OK，多謝。